啦，咁我今日咧就會同大家一齊玩一個遊戲，最近就唔知點解就自己升級咗啦，就係呢個別踩白花兒啦，佢咧會有每日獎勵㗎。好，我就玩到呢首致愛麗絲，就玩得都幾好嘅，就最高紀錄咧就玩到831係算好噶啦。咁我今日就會同大家玩呢個啦，玩呢首歌。好啦，要開始啦。喺呢度我勸大家咧，就會先將個音量較低，如果唔係咧，會太大聲咧，會嘈到啲隔離㗎，知唔知啊？呢首歌嘅原因呢，係因為有一樣嘢係呢個啦，呢個最好玩呢，就要撳晒佢咯，真係要。但係呢，如果你分分鐘撳錯呢，都係會輸嘅咯。之後到700幾嘅時候，都會有一個咁嘅遊戲嘅玩法啦，就類似。我試過用4隻手指去撳，但係呢，佢嗰度係完全唔封實晒，有陣時有啲手指呢就會掂到其他地方啦。爭少少我就會獲得呢個免費鑽石嘅。較細聲先嚇，佢呢度會有下面，即係呢度會有一個藍色嘅嘢呢，佢完咗，佢呢度滿晒呢，佢就可以繼續翻去並且獲得1個鑽石㗎啦。好啦，依家就完咗，又再獲得1次，就有2粒嘅鑽石就可以再去完成㗎啦。係嘅，呢個都應該差唔多啦。佢呢度就應該20幾嘅啫，我好似30幾。好啦，完啦。咁耐都得，有啦，嚟啦，繼續開始。我先暫停，咁就輸咗啦。佢呢度就爭少咧，呢度咧原本就已經係825，爭少少就獲得831㗎啦。咁咧依家呢個遊戲就到此為止啦，希望大家多多訂閱我啦，拜拜。